Hello，歡迎你翻嚟呢個 podcast channel 傾偈 chit chat。如果你第一次聽嘅，我又簡單介紹下呢個 podcast 究竟想做啲乜嘢，或者你可以聽翻呢個 podcast 嘅第一集啦，前言，咁可以詳細啲了解一下。簡單講嘅就係其實就係想記錄一啲普通但係唔平凡嘅香港人故事，因為呢幾年移居咗去外地嘅香港人呢都好多，我相信呢都有好多好特別嘅故仔呢可以記錄一下。呢一集咧，好想開一個新嘅系列啊，叫做香港人最中意返工。因為曾幾何時咧香港人咧都被認為係好中意返工嘅。點解咁講嘅就係特別打風落雨，尤其是係打8號風球，即係就算個風球未落，或者知道嚟緊會落，香港人咧已經即係急急腳就會準備即係出去逼巴士啊、逼地鐵啊，準備返工噶啦。移居咗去外地嘅香港人，我相信咧，即係返工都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課題。咁所以咧，都想開一個新嘅系列咧，去講下究竟移居咗去外地嘅香港人而家撈緊咩嘅咧？咁我呢集嘅朋友咧都特別嘅，嚟咗英國之後咧，真係揾到一份夢寐以求嘅工作。咁究竟佢呢份夢寐以求嘅工作做啲乜？我哋一齊嚟聽下咯。喂，咁好開心可以傾下偈啊！我呢一集嘅朋友咧，我叫你 Jack 啦，係咪？都係一句啦。咁我就識咗阿 Jack 好耐噶啦。咁今次揾佢都係一來佢係 LOTR 啦，二來好特別嘅就係咧，因為 Jack 係熱刺嘅球迷啊嘛。係。慎防即係聽眾唔係好知，即係嗱熱刺就係英超即係英格蘭超級足球聯賽嘅其中一隊啦。係。每年嘅可唔可以叫大熱門啊？都係唔可以，絕對係唔可以啊！係咩？近年好啲咯，即係都係咩 Big Six 咯，人哋就會叫做係，都係前列位置啦。每年都係啦，前列位置啦。咁特別嘅係啦，揾阿 Jack 就即係除咗講下可能 LOTR 嘅嘢，因為 Jack 而家就入到呢一個夢寐以求係嘛？夢寐以求即係自己最中意嘅球會裏邊做嘢，咁我覺得都係好有趣，可以一陣間分享下。咁或者講少少背景先啦，係咯，即係Jack 就係LOTR 嚟英國啦。係。你係幾時到埗到英國啊？都係屬於好早嗰隻嘅，應該係2021年1月咯。2021年1月啊？哇，咁好早喎。係啊，即係仲係英國疫情最犀利嗰期。咁即係基本上係 LOTR 一出就已經申請。係啊，就已經過咗嚟㗎啦。就已經過咗嚟添，就過咗嚟㗎啦。其實係即係一出就已經即刻買機票，即刻動身啦咁樣。係，但係開頭就冇諗住咁早嘅，其實個過程係啊。咁有咩機緣巧合定咩因緣際會？點解咁早咧？或者因為我上一集嘅即係朋友啦，係嘅，即係我同你咧都識佢，其實都係覺得以 LOTR 出，即係唔係好知發生乜事噶嘛？咁其實即係要好大嘅決心噶喎。你係咪有親戚朋友，定還是你曾經嚟過英國，即係都知道咩玩法，所以可以快做決定，定係點嘅咧？如果要講移民呢個決定，其實就可能真係再早啲嘅，可能係2019年年尾就已經有呢個諗法嘅。我諗翻，即係2019年尾已經有呢個去意㗎啦。係啦，嗰陣時已經參加過一啲關於移民嘅講座咯。當年諗住移民嘅時候已經諗過好多地方㗎啦。嗰陣時諗過去奧地利添。奧地利啊！哇，咁特別！即係因為都揾過唔同嘅地方，即係計過啲，即係點樣先去到啊？有咩投資移民啊？定係點樣啊？即係都要睇錢啦。其實主要係。咁見到奧地利好似個 budget 好似符合到多少少嘅，咁所以嗰陣時就聽過一啲類似嘅移民講座咯。咁明白。當然最後又係不了了之啦，跟住又留意過馬耳他，嗰陣時記得馬耳他係最平嘅，好似直頭係。係馬耳他係講咩話㗎？未諗清楚。我記得好平，生活指數。跟住因為我自己係有澳門身份證㗎嘛，咁亦都諗過去葡萄牙嘅，即係以為自己可以好容易就會攞到歐盟護照㗎嗰陣時，其實我係最後係唔得嘅，即係呢條路又係錯咗。即係唔合資格嘅，就算喺澳門出世都。因為其實我喺澳門住過咯，但係我又唔喺澳門出世啊嘛，最大問題係啦，所以明白嘅。咁即係諗嚟諗去，嗰陣時都未決定諗到去邊啦，咁先至聽到即係 LOTR 呢樣嘢啦。跟住英國就出呢樣嘢啦。係啦。
咁嗰陣時 plan 係諗住都好似一般人讀埋呢個學期啊，暑假就即係好銜接得好好啦。係啊！你係一家四口咁樣咯。係啊，其實呢單嘢咧，其實揸旗嗰個反而係我老婆嘅，因為佢提出啦，或者佢建議呢樣嘢嘅，咁先問我意見，即係同我商量咁樣。咁我當然係老婆話事啦。係點都要咁講啦。咁都係真嘅，係啦。OK。咁佢就突然間覺得太多人都會咁樣諗啊，即係都會諗住讀埋到6月、7月暑假咁過去，就好似好合理咁。都驚到嗰個時期就會有太多人一齊出發啦，係咯，可能太多，跟住就大家都爭啲有限嘅資源。係啦，咁所以就決定橫掂都係諗住過去嘅咯，咁都係爭半年嘅啫，咁咪不如直接就1月嘅時候就直接過去咯，就唔諗太多啦。咁亦都有好彩嘅地方嘅，好彩嘅地方就係因為我老婆可以已經有一個朋友係喺英國住咗都好多年嘅啦。有支慢工足嘅。係啦，咁嗰陣時就即刻就我老婆就同佢聯絡啦，咁佢就幫我哋睇樓租屋咯。即係所以一過到嚟英國就已經租咗樓噶啦，已經直接去我哋個新地址嗰度住噶啦。即係已經租咗，跟住先至動身過到嚟就即刻可以住得到咁樣。係啦，冇錯啦。咁都好啲。我老婆嘅朋友直頭係特登，因為佢唔係住倫敦噶嘛，佢特登就揸2個鐘車過嚟幫我哋睇樓啊，即係接我哋機啊，車我哋翻嚟個好嘅接應咯。咁好，有個照應都真係爭好遠，因為我覺得LOTR 呢單嘢本身就已經好虛咯。我成日講，咁如果你即係冇人接應啊，或者乜都冇嘅，咁就真係好犀利咯。咁有人就好少少啦，不過我諗都係第一批人，其實都係好多嘢都係要自己摸啊，自己試啊，應該係咁啊，係咪？係已經租咗樓已經好噶啦，即係已經一開始已經有個地址啦，就已經可以嗱聲申請入讀書咁樣。咁應該都幾快，順理成章啲細路讀書。係啊，好快都apply咗學校咯。咁因為嗰陣時應該都爆緊疫情啊，全部人都唔使返。咁我哋就算係即係知道學校收咗，但係嗰陣時都係喺屋企online 網課頭嗰個幾月都係咁樣。係，咁但係又決定到離開，咁因為之前已經有呢個想法，所以都唔係話咩好多掙扎啊、考慮啊咁樣咯。係咯，所以因為一早都同屋企人商量咗，話都有呢個打算嘅，咁只係一路都未決定幾時啫。所以就係啊，所以去到個 moment 都唔使打太有掙扎咯，好快就已經決定到。係，因為好多家庭都係即係由諗住走到真係動身，可能好短時間噶嘛。即係當然可能早少少都叫有啲諗法，咁但係可能又未到去到你話聽咁多即係唔同嘅講座啊，咁到又要可能過屋企人嗰關，跟住自己啲工作又要諗又要放棄，跟住可能香港仲有啲物業又要搞呢樣嗰樣，咁都好鬼多嘢搞咁樣咯。可能個掙扎會大啲咯。咁但係聽你講，你哋似乎就相對 smooth 啲，順理成章啲。係啦，都 plan 得好啲咯。譬如物業嗰度，你頭先提過啦，咁我哋都好早已經即係決定買樓啦。到走之前都大半年開始已經放。咁好啊！應該係相對比較啲高啲嘅位可以放得到咯。都放咗好耐先至放到㗎，同埋都係一路放一路去俾人壓價咁樣。咁至於屋方面，咁阿爸阿媽都係香港嘅，咁好彩就係嗰個家姐佢哋都係香港，咁我這邊唔需要，即係唔需要太擔心。係呢個都好重要，即係我自己都係即係有家姐係啦，老婆嗰邊又有係咯，即係屋企人又可以照顧住爸爸媽媽，就叫做輕鬆咗啲咯。咁你啲細路幾大啊？而家讀緊小5同小6咯，咁即係嚟嗰陣時係小3小4咯。係。咁相對適應都 OK 咯。係快過我哋好多咯，返咗學半就已經係講英文溝通嘅。英文溝通係啊。咁而家係咪同你都係英文溝通啊？梗係啊！而家我同佢講廣東話，佢就會用英文答翻我啦。咁有時聽到佢講英文，我又唯有轉下 channel，又講翻英文。咦，犀利喎！真係，不過冇辦法，細個真係好快就轉晒做英語溝通。係咯，有時出街將去買嘢啊，跟住我唔明個 sales 講咩，跟住我啲女就會話翻俾我知。
同我講乜嘢啊？係，我都會啊，我嗰兩個都係，即係有時我都聽唔到對面嗰個講乜，跟住佢哋就係啦，會幫手咁樣咯。聽到啦，係咯，佢哋聽係完全勁冇問題啲。係啊，我哋真係好吃力啊，聽有時真係真係唔得，我而家翻工都驚緊嘅，所以好啊，喂，咁我真係可以講下你翻工啦，你過嚟其中揀倫敦又會唔會係因為都有一啲原因咧，近翻熱刺？其實揀呢個地點都係我老婆主要係想儲多資料嘅。咁佢點解揀呢個位咧？除咗學校各方面好啲啦，佢同我講，佢都話知道我中意熱刺啦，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嚟嘅。哇，好好喎！我而家住嘅地方同佢離個球場其實大概如果揸車可能係20分鐘車程。哦，咁好近啊！平時我就搭車翻去啦，咁哇，即係1個鐘之內都翻到去嘅。到香港翻工其實都係1個鐘嘅嘢，好平常。哦，係咯。咁而家呢個算唔算係即係你嘅正職？定係好似好多香港人咁係好多 slash 咁樣啊？好多斜槓，即係做緊幾份嘢咁樣。可以咁講咯。我其實而家就係做緊 freelance 嘅，就係即係我就冇一個 full time job 嘅。咁而家熱刺呢份工佢都係 part time 形式請我嘅，即係我唔係 full time 嚟嘅。即係可能有波踢有活動，咁就問我哋有冇興趣翻，咁我哋咪即係 online submit 買有興趣，咁咪翻就得翻。哦，咁係咪嚟嘅時候已經着手係揾熱刺嘅工？其實都有望過下嘅，咁但係其實當時就冇好出力咁揾啦，因為覺得都目前冇乜可能啦。因為我自己講翻自己背景啦，我以前係做記者㗎嘛，一嚟呢度要揾翻記者呢啲工，用英文寫，基本上係對於我嚟講，可唔可以知下係咩版面嘅記者？以前做過體育版嘅，咁臨離開之前就係做一啲嗰啲叫咩寫線稿咯，即係廣告版咯。哦，其實我即係譬如有啲公司想喺報紙呢度sell 下自己啲 product 啦，可能就扮晒接受訪問，就 sell 緊自己嘅啫，咁我就幫佢寫喺度，就懶係好似好中立咁，其實偏向就幾好啊！懶係啲專題訪問，係啦，但其實都係廣告嚟嘅。係咯，暗地裏就係 sell 緊呢間公司嘅 OK 工咯。咁所以嚟到就都幾肯定自己好難揾得翻本行噶啦，因為有咩可能我揾得翻一啲寫中文嘅媒體啦一來，咁英文嘅人自己又未去到嗰個級數，咁所以嚟到之後一路都係做緊 freelance， 都係關於香港嘅工嚟嘅，咁時間上就會自由啲嘅一路都，因為譬如以前照顧2個女翻學放學，咁以前屋企係有姐姐啦，咁嚟到呢最大嘅改變就係冇姐姐呢件事。係啊，應該好多家庭都係，我自己都係。咁就變咗可能翻學放學啊，即係或者屋企嘅家務都會要幫手處理。咁好彩就係我就冇一份 full time 嘅，但係我太太佢就揾到一份 full time 嘅。係咯，即係家庭收入上都叫做唔太擔心咯。係啊，叫做頂得到啦。咁嗰陣時都有諗過，都有揾過熱刺嘅工作嘅，即係有時間中咪上去佢官網嗰度。睇下有咩啱做咯。你咪諗住係咯，總之佢請乜有咩啱就照試啦，咁樣係咪應該都係咁諗㗎？真係咁諗㗎，但係開頭都唔係太積極嘅，係直至上年即係今年個啱啱5、6月度啦，見到佢請佢個 post 叫做 steward 啊，我唔呢啲文我唔識㗎之前。OK， 係即係類似係管理或者保安啊，我哋係。管工 event steward 咁樣啦，類似即係我大概知道係即係出搞 event 嘅時候，咪揾啲人翻去做下啲 security 嘅工作啦，咁咪試下 apply 咁樣咯。係。咁apply 係點樣咧？即係就要訂個 CV 咁啦，要register 一個 account 咯，都係佢自己個 website 都有個 career 嘅 link 啦，乜咗 account 跟住 online apply 嘅啫，都係。其他呢個人都話簡單考慮下工作經驗，跟住就 OK 㗎啦。係。之後冇耐，可能啱啱1個月之後就收到佢 email 話叫我參加一個叫 Assessment Day 嘅類似 interview 嘅嘢啦。OK， 啲 briefing 啊、interview 啊咁樣。咁都唔加佢啦，當然乜就算唔得嘅話，你咪當去球場參觀下咯。係咯，見識下咯。係咯，平時你球場睇波，佢都係按台嘅。難得嗰次可以深入其他地方。係啊。到跟住嗰陣時大概係7月度啦。OK， 去嗰日即係嗰個 briefing 啦、interview 多唔多人㗎？因為佢呢啲應該請好多人㗎嘛。係啊，啱啊，就係請好多人嘅，多嘅。我參加嗰個係下晝嘅 session 嚟嘅，咁淨係個 session 我諗大概都有30-40人嘅。係。咁佢就例牌即係介紹下
份工要做啲咩啊。咁到其實我係嗰 moment 先知，原來佢係請緊一啲比賽日嘅保安。比賽日嘅保安係啦，或者佢應該講到係球場有咩 event 舉行咧，都有機會揾到我哋幫手嘅。係啊，咁球場最多 event 就係比賽啦，球賽咯，係。但係所謂嘅保安係有咩要求咧？即係需唔需要考牌啊？要好大隻啊？佢assessment 呢個佢就冇講任何要求嘅。而我當日見到即係同我一齊參加嗰個 interview 嘅人咧，就其實都係球迷嚟嘅。都有啦，當然啦，有男有女，有老有少，有黑人，有白人，有亞洲人，咩人都有嘅。咩人都有。係啦，咁球迷佢都有問大家係咪熱刺嘅球迷啊？當然有人舉手啦。跟住問下阿仙奴嘅球迷都一樣有人舉手。咩唔同啊？中意熱刺先至會去熱刺去打。會唔會阿仙奴嘅球迷就一定唔請咧？咁又唔會喎，佢即係佢冇咁講啦。咁最後佢冇請到，我就唔知啦。哦，即係佢都係問下啫。都係即係 just for fun 咁樣，睇下大家支持邊隊咁樣。OK，都有咯。眼見就唔覺係乜要大隻或者咩年紀先請。我見到都幾多係學生嘅，但都有啲大年紀，可能60歲都見到有參加。係。咁佢個過程有冇測試你哋啲咩啊？應變能力、溝通能力有冇啲咁嘅嘢咧？就係啱你講嗰兩範疇。好多啲 group discussion 啊，即係俾個題目你，大家你哋會點樣 handle 咧？跟住大家傾下點樣 handle 啊，跟住再答翻嗰個考官啊咁樣。跟住都有單對單嘅一啲 interview 啦，即係問翻你有興趣你翻呢份工啊。另外又俾啲 situation 你啦，即係假設嗰日球場有人搞事喎，咁你首先你會點樣處理咧？咁啊，有一啲情況嘅問題。咁都要準備嘅喎呢啲，因為成日都以為呢啲佢好大型活動請好多人，跟住就有手有腳就做啦。即係聽你上嚟唔係喎，佢都有啲要求喎。佢assessment 嘅時候好似有啲要求咯。咁其實你又唔需要答得好專業嘅，咁你都係一啲 common sense。OK。咁總之顧客為先，咁其實基本上攞去邊㗎啦。顧客問你，咁你梗係禮貌地回應。啲答案都大路嘅，即係唔會好刁鑽好深入嘅講。有冇啲咩一兩個例子係處境題啊？啲球迷搞事唔知啊，即係醉酒定係咩打交？有冇啲咁嘅處境要你哋去作答啊？特別嘅處境我就唔太記得啦。又係咯，譬如問個球迷想問你。第一啲問題你解答唔到嘅，你處理唔到嘅，即係邊嘅，咁你會點做咧？你更冇得話唔識啊，唔知喎，你再問第二個啦。係。你盡量咪，如果你有同事喺隔離，咪嘗試下問同事幫手咯。如果咪可能叫佢等一等，跟住再問 supervisor 嘗試個答案俾佢咯，即係處理咗佢。都唔易喎，咁呢個過程，即係如果你話又要有小組討論，又有interview， 即係嗰個英文嘅要求都唔低啊嘛。其實你又要聽又要講。其實我聽都聽唔大嘅，即係佢哋喺度簡介或者個考官講嘢嘅時候，咁當然唯有集中精神聽得幾多得幾多啦。咁你話係咪好難？其實佢有幾多反而係一班人討論問你意見嘅嘢嘅。咁我覺得其實係想考下大家嗰個主動性多啲咯。即係我哋驚嘅，咁成日都舉手搶答嘅，又或者你願意講多啲嘢嘅，其實我覺得佢覺得你幾 OK 嘅個人。咁我喺當中都盡量同個考官講話，其實我英文咧就唔係 mother language 啦，咁當然唔可以好流利啊。咁我見到佢少少口話 OK，it's fine，it's good，OK。係 OK。咁最後你覺得佢即係有咩原因所以佢請你咧？最後我覺得個原因係因為佢哋想請多啲不同種族嘅人做嘢嘅，因為我眼見係多黑人或者亞洲人都有嘅。我翻完嗰幾日工都翻咗2日工都見到嘅。我覺得佢即係唔會話淨係請晒你英文好叻啊，定係歐洲人，即係唔係淨係請 local 咯。係咯，唔係淨係請 local。係即係俾人話點解全部都係 local 嘅？咁你知而家係啲平等機會嘅嘢。係咯，都幾嚴重啊！你點OK， 係，所以勝在就係亞洲面孔，所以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大原因。有啲關係嘅。好啊，咁而家即係實際工作就係佢有 event 就會通知你，就睇下你會唔會有時間去咁樣。因為主要啲比賽都係星期六或者星期日舉行。係咯，咁我哋可能之前嗰2個禮拜就會問緊大家，咁就係先到先得嘅去到啊。
先到先得。即係收翻我收到佢個日落翻工，我都即刻見噶嘛 ，OK 啦，就即係呢個嘅中文版。明白。香港人最中意返工，我相信如果你可以好似阿 Jack 咁樣喺自己最中意嘅球隊裏邊返工，我諗好似佢真係去講，其實成件事真係好鬼夢幻。下一集呢，我哋一齊嚟聽下佢講，咁究竟呢個咁夢幻、咁夢寐以求嘅工作，仔細啲其實係做啲乜嘅呢？如果你中意呢集嘅，可以俾個 like 啦，可以 follow 呢個 Facebook page， 同埋咧留啲 comment。又或者如果你都做緊唔同嘅工作，都想分享一下，或者你認識一啲朋友有啲有趣嘅工作，都可以話我知，我哋一齊又可以嚟傾下偈，記錄一下咧喺唔同地方香港人撈緊啲乜嘢嘅情況。我哋下一集再傾過，拜拜。